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今集我哋講薯角。首先各位見到而家台面上有5個薯仔啦，咁我哋就會用新鮮嘅薯仔嚟做薯角嘅。就睇翻你要皮定唔要皮啦。通常我哋啲普通薯仔，我自己就唔會要皮嘅，因為個皮可能比較污糟啊。咁如果你可能外國薯仔或者可能靚嘅薯仔，你連埋皮一齊炸咧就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始終我哋呢啲普通街市薯仔咧，咁我就建議唔好連皮食啦。咁其實成個過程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將個薯仔刨好皮、洗乾淨，然後浸水之後擎乾佢，攞去炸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刨皮先。咁薯仔刨完皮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將佢切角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將個薯仔切一半，切成你想要嘅 size， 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可能有啲大塊得滯咧，可以再切一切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係需要將佢再浸水嘅。點解薯仔要浸水咧？係因為要等佢入邊嘅澱粉出晒嚟，咁你個薯仔咧就唔會成嚿腍啤啤啊。因為薯仔佢入邊咧好多澱粉嘅，咁咧如果我哋浸水咧，其實就可以將薯仔入邊嘅澱粉咧浸咗佢出嚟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攞去炸咧，咁個薯仔咧就會脆噶啦，就唔會話好腍身噶啦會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你想做薯蓉嘅時候，就唔好浸水啦，因為你浸水會將入邊嘅澱粉浸晒出嚟嘛。咁你做薯蓉就唔會咁腍身啊，唔會咁綿噶啦。咁要睇翻你嘅用途啦。就咁樣浸佢，咁你而家見到啲水咧，其實已經濁緊噶啦，因為佢啲澱粉出緊嚟啊。咁你可以換一換水嘅，咁你不斷咁間唔中換下水咧，佢啲澱粉咧就會浸晒出嚟。咁你到時個薯仔就唔會腍啤啤啊。咁薯仔浸完水之後咧，跟住呢個步驟好緊要嘅，就係要索乾晒所有水。你索得唔乾嘅時候咧，你連埋啲水一齊炸咧，你啲油咧就彈到周圍係噶啦。咁所以一定要揾布索一索啲水，盡量印乾佢要。咁可以咧，就咁揾塊布冚住喺面，索一索啲水先。因為如果你滾油再加啲水落去咧，好危險嘅，會彈到周圍係㗎，好容易會整傷自己㗎。咁所以我哋要喺度索一索翻乾表面啲水分先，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炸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嚟炸薯角啦。開始咁炸薯角嘅話，我哋先油溫咧，我哋要煮到去130度，先用低溫炸一炸咗佢先，然之後先再用高溫將佢薯仔入邊嘅油份逼翻出嚟嘅。咁大約會去到180度嘅，咁我哋會係炸2次嘅，所以咁我而家等個油溫去到130度先。咁而家130度啦，咁我哋就會轉做細火，等佢慢慢加熱，就 keep 住個溫度，唔會跌得太多，因為我哋落完薯仔之後咧，個溫度就會跌噶啦。先加一塊落去，咁而家油溫滾啦，咁我哋再加埋其他噶。千祈唔好加晒所有先，加一部分先，分開炸最好。因為其實你如果加晒太多嘅話咧，你係好難控制噶。咁樣個油溫開始上得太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熄咗火，用個餘溫去炸佢。咁樣見到溫度係咁跌得好勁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開翻火，但係用細火，將個油溫控制喺120至140呢個範圍裏邊。咁我哋用低溫炸咧，係等佢首先有個脆殼出嚟咗嚟先，即係炸熟咗表面，之後我哋再用高溫炸翻佢嘅。咁見到而家個殼開始脆啦，開始我哋平時食嗰啲脆薯條嘅咩效果啦。咁要等多陣嘅。咁你而家見到啲薯角浮起咗噶啦，咁其實浮起咗係代表佢入邊嘅水分差唔多走晒噶啦。咁而家你見到開始有個 crust 出現噶啦，即係有脆殼喺出邊噶啦。而家咁我哋要再 keep 住炸多一陣。咁而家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夾一夾上嚟先。咁跟住我哋就會用180度嘅油溫，就去再翻炸我哋頭先嘅薯條啦。咁咧就可以做到一個脆嘅薯條噶啦。咁一樣啦，唔好太多，分批炸。咁跟住要炸到個薯條係金黃色先至收手。咁油溫大約係170去到190呢個範圍就可以噶啦。咁樣見到而家同出邊嘅薯角係一樣噶啦已經。咁有啲得嗰啲咧就可以夾翻佢出嚟先，脆噶。可以做俾你聽聽。
炸完嗰啲咧，下邊鋪一張紙，索一索油，咁你食嘅薯條就會冇咁多油噶啦。呢啲已經得啦，流翻晒咗出嚟。到最後個工序好簡單嘅啫，將所有薯條倒落個盤嗰度，然後加少少幼鹽，然之後兜勻佢，咁樣一道炸薯角咁就完成咗啦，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個炸薯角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可以喺屋企試一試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